好啦，中三嘅同學你哋好，咁呢段片咧就係主要講 section 4.2，我哋假設去到邊咧？假設你已經學晒 parallelogram 嘅一切，然後再進入翻佢之下嗰三個圖形嘅一啲特性，同埋一啲題型啦，裏邊點樣考你啦，以及 presentation。好啦，簡介完畢啦。咁我哋重溫翻先，我哋喺較早前嘅課堂咧已經講過呢個關係嘅。喺平行四邊形之下，可以再拆細。咩叫拆細啊？即係平行四邊形包括埋菱形，也包括長方形，而所有菱形亦都包括正方形，長方形亦都包括正方形。調翻轉講，由右邊睇去左邊，我哋話可以理解為 square 係 rhombus 嘅一種，square 也是 rectangle 嘅一種。而 rhombus 也是 parallelogram 嘅一種，rectangle 也是 parallelogram 嘅一種，即係話最外圍就係 parallelogram。咁喺佢裏邊，我哋話有一啲好特別嘅 parallelogram，只要符合呢個定義，佢就係 rhombus。同樣地，有一啲好特別嘅 parallelogram，只要符合四隻直角呢個定義，佢就係稱為 rectangle。而同樣地，喺 rhombus 嘅世界或者 rectangle 嘅世界，只要符合呢啲定義，四條邊相等啦，或者四隻直角加埋四隻直角啦，咁佢就稱為 square 啦。OK，所以我就想講咩咧？我就想講佢哋4.2呢三個主角，佢哋都同樣有晒 parallelogram 嘅所有嘅資訊。OK，好啦，所以佢哋應該話你哋喺 parallelogram 嘅學到嘅關於佢嗰三個 property，佢哋三個都有晒呢個第一點啦。好啦，依家落嚟咧就係逐條逐樣講佢哋各自嘅一啲獨特嘅地方。喺呢條片裏邊，因為我唔想一條片太長啦，所以咧我會將佢 cut 開做三條，希望唔好太長啦。你當係上三堂咁樣就得啦。好啦，第一條係講 rhombus，第二條係講 rectangle，第三條係講 square。OK，咁我哋事不宜遲睇下 rhombus 咯喎。咁 rhombus，咁你已經手上有筆記啦，係咪？有好多嘢咧，我唔再多講啦，因為頭先嘅開場白咧已經講晒啦。希望你仲記得 rhombus 嘅定義，四條邊相等。呢個任何一個四邊形有四條邊相等，佢就係 rhombus 啦。咁呢度講過啦，係咪？佢有晒所有 properties of parallelogram。我哋睇緊咩咧？我哋睇緊 rhombus 嘅 property。rhombus 嘅 property 有啲咩咧？有一同二。一頭先已經講過啦，我哋專心睇下二啦。如果你想揾翻 rhombus 獨特嘅 property，請你留意佢嘅對角線 diagonals。OK，你唔記得咗咩嚟？你自己寫翻對角線。好啦，就正如喺下邊幅圖，我常畫咗兩條紅色 AC 同埋 BD 兩條對角線喺度。咁有啲咩事發生咧？個 proof 咧，可能唔嘥時間喺呢條片度解啦。你見本書都有好多詳細嘅 proof，大概好簡單，你一定睇得明嘅。我常希望用一兩分鐘去交代咗呢件事。當我哋畫咗呢兩個對角線嘅呢兩條對角線嘅時候，我哋將一個 rhombus 好似 cut 開做四個 triangle 咁樣。於是，我哋研究下呢四個 triangle 有咩特別。就咁望落，目測好大機會係 concurrent，係咪？concurrent 意思即係重疊埋一齊啊嘛，完全可以重疊埋一齊，即係三條邊一樣，三隻角都一樣。咁究竟正唔正到嘅咧？咁好簡單啫。我想正一號同二號兩個三角形，咁點樣定到 concurrent 啊？其實希望你夠快啦，已經第一個 S 出現咗啦，一 pair 變一樣，然後 common side 係咪啊？兩條邊都兩個三角形都有條 common side，兩個 S。咁問題嚟啦，你有冇辦法定到第三個 S 咧？其實我要問嘅係
呢條同呢條係咪一樣咧？唔多講啦。如果你聽得明頭先話 rhombus 都有齊晒 parallelogram，parallelogram 你記唔記得？如果睇成佢一個 parallelogram 嘅話，你記唔記得 parallelogram 嘅對角線係會 bisect 自己㗎？係咪？各自 bisect 自己，係咪？咁你就明白點解會有埋第三個 S 啦。所以好容易證由 SSS 證到1號、2號係 concurrent。下到1號、3號咧，其實你而家淨係睇呢幅圖，你已經睇到1號、3號都係 concurrent 啦。點解啊？一 pair S，一個 common side。同埋呢節睇成，當你睇成 parallelogram 嘅時候，呢兩條都係相等嘅邊，所以又係三 pair S，所以又係 SSS 證到1號、3號 concurrent。如是者其實可 Sir 想講1、2、3、4個三角形全部都係 concurrent triangles，咁又點啊？關鍵唔係佢 你知道個出處係嚟自 concurrent triangle，所以說服我哋明白啲乜嘢咧？明白以下嘅嘢啦。呢個就係 property of rhombus。property of rhombus 講緊咩咧？如果係你剛才聽得明，咁即係話，譬如頭先我講1號、2號係 concurrent，咁即係呢兩隻角一樣啦。如果我講1號、3號 concurrent，咁即係呢兩隻角都一樣，因為佢哋係 corresponding angles of concurrent triangle。咁其實呢四隻角理應一樣啦，佢哋夾埋應該係360度，咁咪即係你好容易攞計數機篤一篤，佢其實每隻係一隻直角咯，係咪？直角意思咪就係呢件事咯，呢個咪就係 rhombus 獨有嘅其中一個 properties 咯，兩條對角線互相垂直，暗示呢四隻角都係90度。OK，呢個第一，第二啦，又係關佢事。頭先咪證到1號、2號 concurrent 嘅，咁即係呢 pair 另一 pair 嘅 corresponding angles 啦，係咪？就另外頭先咪證到1號、3號 concurrent 嘅，咁即係呢一 pair 係另一 pair 嘅 corresponding angles 啦，of concurrent triangles。咁同樣地，你應該明白呢 pair 又係最後四畫啦。對唔住，我畫到好多畫，即係話呢度有四 pair 角都一樣大嘅。可 Sir 寫咗喺第二個 tick，講緊咩咧？嗰四 pair 咪就係呢四 pair 咯。但係可 Sir 想講嘅係佢嘅diagonals，每條 diagonal 能夠平分每隻內角。想像下呢條 diagonal 將呢隻 angle ABC 平分做兩等份。AC 呢條 diagonal 將呢隻 BAD 平分做兩等份，當然呢邊都係啦，仲有呢邊都係啦。OK，夾埋埋佢哋兩者就係 rhombus 獨有嘅 property 啦。當然冇撈亂喎，呢兩個 property parallelogram 係冇嘅喎。rhombus 除咗有齊晒 parallelogram 嘅所有 properties，額外地獨有埋呢兩個。That's why 你本書就有個咁嘅結論啦。OK，呢個一早講咗啦，有晒平行四邊形嘅嘢，跟住兩條對角線互相垂直，即係暗示呢扎90度，同埋呢四 pair 角相等。當你講呢三件事，任何一件你嘅解釋就係 property of rhombus。property 你可以寫簡寫 ，rhombus 冇簡寫啦。唔該，呢個就係新一個 reason 你要學噶。OK，好啦，理論嘅嘢講完咯。好啦，好快咧，咁就做一做你嘅 quick check 4.2啦。係啦，請你望翻你啱啱嘅呢一啲資訊，然後好快咁填咗 X、Y、Z。OK，你可以暫時 pause 咗呢條片，跟住然後搞掂，你再繼續 play 落去啦。係啦，咁可常唔等噶啦，一路錄嘅時候，我叫你做嘢，我會叫你停咗，然後做完咧就可以繼續 play 埋落去啦。OK，咁你而家可以 pause 咗條片，寫咗先。OK。
好啦，咁我成日繼續咯喎，咁我哋對咗呢個，跟住好快落 practice 4.7啦。咁呢個 quick check 咧應該幾容易嘅。如果你啱啱明呢度講乜，咁首先最容易睇嘅應該係呢個啦。啱啱先講完對角線會平分做兩半，所以 y 係62啦，62度啦。同人哋對角線互相垂直，咁所以 x 係90度啦，係咪？如果考試咁易就好啦。好啦，咁點樣計 z 嗱？z 稍稍要讀下機啦。咁你知道呢只62，呢只90，咁你用咩方法啦？係咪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咁啊，所以最後咪28度咯。OK，好啦，少少熱身完成咗咯喎。咁我哋進入啲真係比較複雜嘅題目啦。但係複雜極咧，都其實係即係我認為 level one 啫。呢題 practice 4.7。好啦，因為第一次做咧，咁我可想提一提你啦。即係我寫多多少少嘢俾你嗱。我知係你擁有嘅筆記咧，已經見到我填咗一紮嘢喺下邊啦，係咪？即係我暫時遮住咗第二題，費事干擾你先啦。你嗰份嘢有埋第二題，你見到我咁樣有晒窿窿咁樣嘅呢題咧，我寫咗好多嘢俾你嘅。之後嗰啲咧，我越寫越少嘅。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唔使理我啲嘢，你都識做嘅，我鼓勵你去嘗試做。OK，而我想你學識咗一個你已經之前用過嘅一個技巧，就係你諗好你個脈絡先，你成個思路邊隻角計先，引申可以揾到邊隻角，最後可以帶到你去終點咧。咁肯定就係要用呢個噶啦，呢個唔使諗啦。所以我俾唔俾個 hint 你都應該知啦。問題係你點樣用到過嚟啫？因為個菱形咧喺呢度，你起初有嘅資訊咧喺晒呢度。咁所以，我希望你好自然就睇到第一隻，你可以揾到就係呢個1號啦，係咪？然後可 Sir 俾一個 tips 你，如果你諗唔通嘅話，我利用1號點樣揾2號，我畫埋俾你啦，你諗下係咩事啦？OK，好啦，揾到2號，點樣揾到呢兩個問號咧？揾到2號，邊隻角會即刻揾到咧？上面你已經用咗一次噶啦。好啦，咁點樣揾埋剩翻嗰隻角咧？請你揾下一啲菱形獨有嘅特徵。OK，我常將呢個脈絡寫咗喺度。同樣地嘅嗱，我一次過講啦。第二題啦，第二題你嘅 thinking skill 應該係點嘅咧？咁我假設你睇咗題目啦，嗱，自己識 highlight 噶啦，好多嘢自己 highlight 晒啊，mark 晒喺度嗰啲，我唔重複啦。你到而家仲係覺得好混亂啊，唔會 highlight 啊，即係你每一次都嘥咗自己時間。咁我當你識做啦。你見到可能唔係為咗教書先咁做，我自己真係咁樣保證我唔會睇漏嘢啊嘛，係咪？好啦，4.7，4.7嘅一開始係咩咧？冇錯，紅色嗰啲問號係要揾嘅。但係我俾個第一步你啊，嗱，你當然可以睇到下邊我啲 hints 啦，但係你如果想自己試下嘅，你有骨氣，你可以挑戰自己，唔去睇下邊。我隨俾第一步你，OK？呢個有嘅一，好明顯啦，你知道點揾1號啦，係咪？所以我寫低我嘅1號任務啦。中間呢個思考係需要嘅，你話咪嘥咗時間咯？咁你習慣咁樣諗咧，你會越諗越快。同埋去到高班更複雜嘅嘢，你更加需要有呢個脈絡，因為你諗到後邊，你會唔記得前面做咗啲乜噶嘛？咁咪自己記低咯。好啦，咁你已經進入咗成個菱形嘅資訊啦，係咪？你揾到1號，你可以集中睇下菱形嘅呢啲有咩幫到你，又係呢啲位啦。咁究竟1號幫到你揾近啲呢個問號定係遠啲呢個問號咧？其實招式同第一題好似，OK，同呢度你都用過嘅，OK，好啦，咁一次過啦，你見到第二題可常唔打開啦，你見到都係咁樣，好似空咗啲嘢喺度，試下一次過做晒，OK，撳停咗佢，轉個頭你做完之後睇下同我嘅答案一唔一樣，我會對一對答案，然後落埋下一條 practice 就完啦，OK，好啦，嚟啦。